Hello， 今日教大家點樣將你嘅 Shopify 店鋪同 Fofi 平台快速連接，輕鬆導入雲單。首先登入 Fofi 平台，登入完成之後，進入我嘅頭件頁面，喺右上角你會見到 Shopify 導入功能，點擊即可。之後會彈出一個小視窗，你只需要點擊確認，跟住畫面會直接跳去 Shopify App Store 頁面，你只需要撳 Install 就可以連接你嘅 Shopify。第四步，當連接完成之後，你就可以喺左下角見到已連接到你 Shopify 嘅商店，揀選你想導入雲單嘅商店就可以啦。第五步，你就可以開始同步雲單資料。喺呢度，你可以選擇輸入訂單編號，導入指定訂單，又或者跳過，一次過同步所有新訂單。第六步，檢查包裹資料，包括有冇電池或液體，確認無誤之後，點擊導入雲單。第七步，先撳雲單右邊嘅修改，咁先可以填寫包裹資料。填好之後就揀返最啱你嘅快遞服務，最後複核雲單，確認冇問題就可以付款啦。就係咁簡單，幾步就搞掂成個 Shopify 導入流程啦。